BB 熊 Channel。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 BB 熊啊。我係熊貓仔啊，好開心有見到大家。Hello，小朋友，我係小山羊。好開心今日同大家繼續嚟到海洋公園玩啊！你哋睇下有咩想玩？咦，有好多嘢玩喎，我想玩呢一樣旋轉木馬。喺玩之前，不如我哋一齊睇下木馬呢兩個字係點樣寫㗎？呢個係個木字，就好似我哋中間放一嚿木頭，之後上面綁個好靚嘅蝴蝶結，加埋呢個就係個木字啦。木頭、樹木都係呢個木。呢個就係個馬字啦，佢個樣有啲似一匹馬㗎。一匹馬嘅身體上面有一、二、三、四隻腳，有馬嘅尾巴，仲有馬頸後邊嘅鬃毛，就好似個馬字咁樣。馬字下面有四隻腳，後邊有馬嘅尾巴。之後呢度係馬嘅頸同埋身體，頸後面仲有鬃毛添。呢一個就係個馬字啦，加埋我哋前面學嘅木字，就係木馬，旋轉木馬。玩完旋轉木馬，我哋睇咩好呢？我想睇熊貓啊！哇，熊貓好可愛呀！佢好似喺度食緊嘢喎。熊貓係食乜嘢㗎？大熊貓每日要食好多嘢㗎，佢哋最主要嘅食物係竹葉，佢哋都會食紅蘿蔔或者其他果實。不如我哋一齊睇下個竹字係點樣寫嘅？呢個就係個竹字啦，就好似上面有竹葉，下面有啲似樹幹嘅部分叫做竹節。呢個就係大熊貓好鍾意食嘅竹啦，竹。原來係咁，咁大熊貓係喺邊度嚟嘅呢？大熊貓係中國嘅國寶，而家世界上大部分嘅熊貓都住喺中國嘅四川。四川有一個熊貓保護區，裏邊住咗好多熊貓㗎。不如我哋一齊睇下四川呢兩個字係點寫？呢個係個四字，就好似擠咗四支熊貓鍾意食嘅竹。呢個係個四字。呢個係個川字，川字亦都解河川，即係河流咁解。睇下中間有水㗎，因為大熊貓都要飲水㗎嘛。呢個係四川個川，河川個川。今日學識咗咁多新嘅字，睇下大家仲記唔記得啦？呢個係咩字呢？中間有個木頭，上面綁個蝴蝶結，冇錯啦，係木，樹木，木頭嗰個木。咁呢個又係乜嘢字啊？上邊有啲似一隻馬，係個馬字啊，好似旋轉木馬個馬字。呢個又係乜嘢字呢？
冇錯啦，就係大熊貓最鍾意食嘅粥。粥呢個又係乜嘢字呢？寫咗4支竹喺度嘅，所以係四川個四字，數目字個四字啊。最後呢個又係咩字啊？中間好似有水咁樣，係大熊貓都要喺河川度飲水嘅川字啊。川，四川。今日玩得好開心啊，不過差唔多夠鐘要返屋企啦。大家有機會記得嚟海洋公園探我哋啊！返屋企之前，記住要 like 同埋 subscribe BB 熊 channel 喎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